歡迎收睇原文聖經研讀，我係盧牧師。我今日會繼續讀馬可福音第1章第29節至到第31節。第29節 Kai Euthus ecte synagoges exilthontes euthon hasting hokiang sigmognus kai angelou. And he came out from the synagogue. Immediately he went into the house of Simon and Andrew. 即係話咧，佢一離開嗰個會堂嘅時候咧，算啦個機就有個會堂啦，佢立刻就進到去西門同埋安德烈嘅家中，外企恩就係屋企啦。西門彼得同埋安德烈嘅屋企裏邊 ，Meta Jacobu Kai Ioannou with James and John， 即係同雅各同埋約翰一齊啦。即係耶穌同4個門徒去到彼得同安德烈嘅屋企裏邊啊，就喺個會堂離開之後，立刻就入到去裏邊。咁相信西門彼得嘅屋企人啊，都係住喺迦百農啦嚇，所以咧佢好方便咁樣去到完咗會堂之後，就去到佢屋企裏邊。嗱，好彩今次咧，佢哋能夠接待耶穌去佢哋屋企啦嚇，因為屋企裏邊咧，佢外母啊係唔舒服㗎嚇。嗱，第30節，Hede Panthera Sigmonos Katakaitu Polosusa。嗱，呢個咧。Panthera 咧就係 mother-in-law 啊，即係外母嘅意思啦。Hede Panthera Sigmonos 即係彼得 the mother-in-law of Simon 啊，即係西門嘅外母嘅意思啦。西門嘅外母 lie down with a fever 嚇。Katakatu 就係 lie down 嘅意思，瞓咗喺度嘅意思啦，瞓喺張床度。Polosusa 即係佢發燒啦嚇，即係又發燒 with a fever 發燒嘅意思，所以佢瞓咗喺張床度，喐都喐唔到啦嚇。咁咧 Kai Euthus legosin auto peri autes and immediately Euthus immediately 啊，立刻啦嚇 ，they told him about her。即係有啲人咧，嗰啲人咧就同耶穌講關於呢個彼得嘅岳母嘅事情，即係佢有病嘅事情啦。They told him about her， 講到佢外母唔舒服啦，瞓咗喺張床度啊。咁耶穌點做咧？咁第31節就 Kai Pathelthon Hagere Aute Graptesas Tes Hatus，and he go forward 啊 ，went forward 即係行前啲啦嚇，即係耶穌啦嚇，耶穌行前啲。Agerain outing 啊 ，Agerain outing 即係 lift her up 啊，即係扶起佢啊，扶起佢嘅外母啊。Graptesas tes kairos 即係咧 holding the hand 啊 ，kairos 就係 hand 嘅個手嘅意思，捉住佢嘅手，將佢扶起嚟啊，個外母啦嚇，將佢扶起嚟。Kai African aute hopuletos and 嗱 hopuletos 就係 the fever 啊，嗰個發燒嗰個熱症啦嚇 hopuletos the fever 嗰個發燒咧就離開咗佢啦嚇 African 即係離開嘅意思啦 left her 離開咗佢即係冇咗啦，即刻咧就好翻啦嚇，咁就冇事啦。咁佢點做咧？嗰個外母啊 Kai Diakone autois and she served them。Diakone 就係 serve 即係服侍嘅意思啦。autois 就係 them 即係所有嘅人啦，耶穌啊，點樣啲門徒咁樣啦，即係服侍耶穌啦嚇。嗱，咁呢段經文咧好得意啦嚇，我諗都係繼續個作者啊，即係繼續講福音嗰個意思嚇。我記得喺上一次第1章第15節咧，講到耶穌出嚟傳福音，嗰個福音啊
跟住對個作者嚟講呢，就好有力量嘅一個福音，因為呢，佢喺上一次我哋提到喺16節第20節呢，因為呢個福音嘅緣故呢，嗰啲門徒啊，又係彼得、雅各、約翰、安德烈啦，願意為咗福音嘅緣故啊，放低佢哋嘅產業啦，佢哋嘅財業，佢哋嘅漁船漁網，甚至放低佢哋屋企人啊，去跟隨耶穌啊。咁呢個係福音嗰種嘅為福音而犧牲一切去跟隨耶穌呢個能力啦。咁跟住上一次我哋講21節至27節咧，福音啊同樣有呢個釋放嘅能力係嘛？嗰個喺會堂被污鬼附着嘅人得咗捆綁，好似我哋被魔鬼被罪惡捆綁一樣。咁福音啊能夠將我哋從魔鬼從罪惡裏邊釋放出嚟嚇。咁今次呢段經文呢，我諗繼續個作者繼續講咧，福音啊有醫治嘅能力啊，佢醫治外母呢個彼得嘅外母啦，佢發高燒瞓咗喺度喐唔到，耶穌啊將佢醫翻好嚟嚇。我諗呢度好有意思咯，即係提醒我哋咯。當彼得嘅外母一好翻之後呢，佢就即刻起嚟服侍耶穌佢哋嚇。好多時候呢，我哋都好想好似彼得嘅外母咁做，我哋好想好地嘅信耶穌、愛耶穌、服侍耶穌，但我哋同樣啊好軟弱係嘛？有時我哋真係好軟弱，軟弱到呢好似佢外母一樣，躺喺個床上，乜都做唔到，冇呢個能力做得到。所以我哋今日能夠服侍耶穌，能夠信耶穌呢，係因為耶穌啊先愛我哋，醫治我哋，先服侍我哋。嗱呢度呢，耶穌唔係用口講喎，記得喺上一次耶穌用個口講吩咐，嗰個俾鬼附着喺會堂俾鬼附着嗰個人呢，嗰個病人呢，個污鬼啊就出嚟啦，用說話將嗰個被鬼附着嘅人醫治。但係呢度呢，耶穌唔係淨係用口講，而係用行動。呢度佢冇講過任何嘅一句說話。佢一聽到彼得嘅外母有病嘅時候，病到瞓咗喺度喐唔到嘅時候，佢立刻就行到去佢嘅外母嘅面前，捉住佢嘅手，將佢扶翻起嚟。好多時我哋都係咁樣噶，係耶穌先嚟服侍我哋，將我哋扶翻起嚟，我哋先至有能力繼續嘅相信佢，繼續嘅服侍耶穌啊！係耶穌先愛我哋，先服侍我哋，我哋先曉得去愛耶穌，去服侍耶穌。嗱，呢度同埋作者咧，好有意思啦！呢度用 diakone autos she serve them。嗱，呢個 diakone 咧係服侍嘅意思啦嚇。咁呢個字咧，當然係發生喺以前啦，即係彼得耶穌嗰陣時啦。但係個作者啊，喺呢個動詞嚟㗎，服侍呢個動詞咧，佢專登用 present tense 用 present tense 係咩意思咧？咁喺希臘文啊，我講過幾次啦嚇。當個作者選擇用 present tense 嚟用做佢個動詞嘅 tense 嘅時候，個格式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好特別嘅意思，就係話呢個動詞咧唔係3分鐘熱度嘅，而係恆切嘅，而係繼續嘅去服侍耶穌嘅意思，係不斷嘅繼續嘅服侍耶穌。即係我諗呢個形容佢外母咯，我諗佢外母係信耶穌嘅，係愛耶穌嘅，佢一路都係想服侍耶穌。但係因為佢身體太軟弱嘅緣故，佢做唔到啦。佢瞓喺張床嗰度。當耶穌一將佢醫翻好嘅時候，將佢扶翻起嚟嘅時候，佢立刻恢復啊，繼續嘅去服侍耶穌。嗱，希望我哋都係咁樣啦，嚇！即係耶穌先愛我哋，醫治我哋，服侍我哋，我哋先至曉得起嚟信耶穌。愛耶穌，服侍耶穌，希望我哋嗰種嘅服侍啊，同樣啊係不斷嘅，而唔係即係3分鐘熱度就算數，唔係即係好快就過去一時嘅衝動咁樣啊，而係一生之久嘅去服侍耶穌就好啦嚇。同埋咧，當耶穌醫治我哋嘅時候，耶穌幫助我哋咧，唔好只係好似一種驚訝就算數。記得喺上邊，當耶穌行一個神蹟，將嗰個會堂嗰個被污鬼附着嘅人醫翻好嘅時候，當時嘅人嗰種個反應咧，哇，好
好多驚訝，好多嘅聲音。啊！耶穌真係叻啦，好多即係口講驚訝就算數，冇乜嘢表現。但我哋好似希望好似彼得嘅外母一樣，唔好淨係站喺口講嗰個階段，而係即刻嘅就起嚟服侍耶穌，而且咧係一生嘅服侍耶穌，咁就好啦。好啦，我哋暫時講到呢度，多謝各位。